今集我哋講關於換呔鈴嘅事。關於呔鈴咧有好多知識嘅，我哋短短10零分鐘咧當然唔可以好似一本教科書咁啦，就 cover 晒所有嘢啦。所以我喺今集嘅內容裏邊咧，會揀咗一啲最簡單、最實用嘅，幫下啲新人先。同時咧，亦都會揾一啲好有趣或者大家一路似是而非、明與唔明之間嘅一啲老嘅難題，解釋俾大家聽。希望咧有經驗嘅朋友咧都會覺得好有趣。我哋上一集講過調呔器咧，就係一個最平免費嘅方法咧，就係去調節一部車嘅操控性能啦。如果你話我願意投資多啲嘅話，咁啊當然係 upgrade 到呔鈴啦。所以好多朋友買一部二手車翻嚟，甚至乎買部新車翻嚟，第一件事都係考慮換呔鈴啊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換呔鈴有啲基本嘅嘢，大家一定要搞清楚，就千祈唔好換錯，就係個車胎嘅尺寸。嗱，我相信好多人都明白㗎啦，但係咧就有啲新人㗎嘛，咁我哋都講一次先啦。嗱，我哋成日見到車胎外圍咧有一個關於尺寸嘅符號嘅，用我嗰架老爺大霸王做例子啊，佢落地嘅時候咧就係205/65 R15，點解咧？205咧就係講個車胎嘅闊度係用 mm 啊公制，65咧就叫做 aspect ratio。中文咧就叫做寬高比，或者有啲書咧就叫中橫比。簡單嚟講就係話嗰個胎壁個高度除以個胎冠嘅闊度。咁所以呢個數如果除出嚟越細嘅話咧，就即係話嗰個胎肚咧係越薄啦。最後嗰個數咧 R 咧15就係代表咧嗰個鈴即係金屬部分嘅直徑，就用翻英寸話。所以咧205/65 R15。個總直徑咧，我哋化翻晒佢做 mm 咧，就會得到647.5。總直徑嘅計法，我不厭其煩講多一次啦，就係將個胎嘅闊度乘翻個 aspect ratio， 咁啊得到個胎肚嘅高度咯。然之後就乘以，因為你上高又有下低又有啊嘛，跟住再加翻個鈴嘅直徑，就係英寸乘翻25.4啦。嗱呢個咧就係個車胎嘅總直徑。我哋換呔鈴。記住，唔理你個呔點樣闊啊，你個鈴啊點樣大細都好啦，你做完之後成件事個總直徑咧係唔可以變嘅，變咗有咩後果咧？咁或者我可以分享個故仔啊。當時我就幫 car and driver 試呔嚇，唔知係咪溝通問題定點樣咧？我嗰條係205/65 R15噶嘛，結果俾一條呔我試咧，就係215/65 R15。咁結果呢一條215/65 R15嘅呔個總直徑咧就係660.5啊，即係比起我原本嗰條呔咧就多咗10幾個 mm 直徑，即係半寸到啦。按比例咧就多咗2%。當時我覺得，爭少少唔緊要啦，咁啊照試啦。咁睇下你啦，因為我嘅車咁大架2.4，其實啊力水都麻麻地嘅啫。裝咗條呔咧，一側佢闊咗，阻力大啦。二側咧個直徑就大咗2%喎，我硬係覺得咧就好似坐多咗個人喺度咁樣嚇，即係硬係好似重啲咁樣，加速就冇咁爽。咁呢個都係其次，最重要就係佢個轆啊大咗2%啊嘛。咁即係話咧，其實你個咪錶係唔準嘅喎。當你個咪錶係寫住80公里嘅時候咧，其實咧你就多咗1.6公里嘅喎。嗱，你冇睇少1.6公里啊！結果咧，因為個車又唔多夠力啦，結果我又要篤多啲油啦，我就喺屯門公路咧就俾人影咗一張係61公里。咁啊，雖然咧就唔使扣分，不過咧就要罰錢啦嚇。咁自此以後咧，我就嗱聲就將條呔我就唔要啦，換翻原本嘅 size。呢個咧就係一個好有趣，亦都係一個真實嘅經驗嚟。咁幾年之後咧，咁啊呔鋪嘅朋友同我講啊。佢話嗱有條16寸鈴啊，呢條實啱㗎啦，一定冇錯，因為咧呢條16寸鈴咧就喺我嗰架大霸王嘅 facelift 版用嘅鈴嚟嘅，咁所以因為同車係啊嘛，所以一定唔會錯嘅。我得到呢個16寸鈴之後咧，咁我就要揾條呔去配翻佢啦，我就揾咗一條205/60嘅呔，咁205/60 R16咧加埋個總直徑咧就係652.4啊。就同我原本嗰個標準咧，就爭唔到1%啊！哇，咁啊正啦，咁我就可以享受到一條薄少少嘅呔啦，闊度又一樣，直徑又一樣，咁我咧就揸得好愉快，揸咗好多年都係用呢個 size。咁後來咧身痕205/60 R16咧，如果我想買啲高級啲嘅呔咧，我又買唔到喎。
咁點算咧？咁結果咧就 Typo 嘅朋友咧就同我講，佢最近咧有一條 ACR50，即係新一代嘅大霸王嘅 link， 咁啊如果你要我攞去洗啦，17寸嘅，咁我得呢個17寸 link 梗係要換翻個車胎啦嚇。咁 Typo 嘅朋友就話：喂 ACR50係用21555嘅喎，咁照用啦。我話唔得，21555如果 R17咧加埋咧就會大過我原本嘅 size 少少嘅。咁我又唔想重蹈覆轍啦，所以咧我就用咗一條21550 R17， 得到出嚟總直徑咧就係 646.8， 同我原本嗰個咧相差咧係不到1% 嘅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就可以 enjoy 到一個非常之準嘅直徑啦。咁個胎又闊咗10個 mm 啦，而個 aspect ratio 咧就薄咗。最近呢幾年咧，我都係用呢條胎，咁啊覺得非常之滿意。成件事說明咗一樣嘢就係胎同 link， 你如果要更換咧，最重要新手一定要留意就係個總直徑唔好變，一變咗咧咁就好麻煩。第二就係如果你想 upgrade 你嗰條車胎咧，最好嘅方法就係唔好換個 link， 用翻原本尺寸，睇下市場上有冇啲性能高啲啊，或者啱你心水啊，靜啲啊，咁諸如此類嘅胎。但係如果冇嘅話咧，你就胎 link 你都要 upgrade， 咁你就除咗車胎之外咧，你仲要注意個 link 嘅 size 啦。link 嘅 size 咧就唔係咁多人講嘅，因為 Typo 通常都會揾一條裝得落你嘅車嗰度個 link 啊嘛，係嘛？如果唔係天花龍鳳都冇用啦，裝唔落。咁但係識多啲都冇壞嘅。link 嘅 size 點樣去分呢？有幾個尺寸要注意嘅。第一就係個 link 嘅裝配嘅螺絲窿啦，即係你嘅車究竟係4粒、5粒定係6粒螺絲啦。仲有咧就係個螺絲窿圍成個圈個直徑係幾多？嗰個叫 PCD， 就得幾種可能性嘅啫。歐洲車、日本車咁啊，其實個變化唔係好多，好容易揾得啱嘅。仲有一樣嘢就係留意咧，就係個 link 中間有個窿嘅，嗰個窿咧就叫做 bore diameter BD。佢就會配合你嗰個車個盒咧有一級凸起啊！我哋隻機械術語叫指口啦嚇。嗰個窿同嗰個凸位咧有時係唔啱嘅唔啱咧唔緊要，Typo咧佢就會同你加個圈落去嘅，確保你嗰個車轆咧就同個盒咧係同一個中心。記住啦，如果你換 link 嘅時候係加裝咗個圈咧，你以後補胎啊、拆胎咧，你就小心嗰個圈啊，唔好唔見咗喎。因為如果唔見咗，你再裝翻嗰個 link 上去咧，歪少少咧，就會震得好緊要噶啦。除咗呢之外咧 ，link 仲有一樣嘢大家最關心啦，就係個闊度啊嘛。因為你換 link 梗係想換胎啫，而換胎咧通常都係為咗換闊啲嘅胎。link 嘅 size 咧個闊度咧都係用英寸嘅。咁我哋最常會見到咩 7J 啊、8J 啊咁樣嚇。大家以為嗰個 J 字咧就係代表英寸，其實唔係嘅。J 字咧係代表個車胎同個 link 接觸嗰個形狀嚟嘅。過去車胎個發展咧，100幾廿年咧就會經過好多種唔同嘅設計啦，直至到最近咧就基本上穩定咗落嚟㗎啦。通常都係 J 啊，或者係 JJ 啊，或者係 B 咁樣啦。咁我哋一般嘅私家車用咧，多數都係 J 㗎啦。咁所以呢個 J 字咧你就唔需要理啦因為你買條車胎翻嚟咧一定會 fit 個 link 嘅，唔啱嘅話咧裝都裝唔到，會漏氣嘅。因此你一條 link 要形容嗰個 size 咧，你就會見到一組數字嘅。譬如話7×16，咁即係話 link 嘅直徑係16寸，闊度係7寸。咁其他好似螺絲窿嘅數目啊、中心位置啊等等咧，你唔需要擔心嘅，因為如果裝唔落嘅話，Typo亦都唔會賣俾你嘅。大家會關心咧就係喂呢個 link 個闊度同我心目中嗰個車胎嘅闊度究竟 fit 唔 fit 啊？會唔會個 Typo 我夾硬裝落去啊？其實咧就你好容易查嘅啫。而家個資訊好發達嘅，譬如你上網隨便查一查車胎嘅 tire width 嘅 chart， 咁你就會揾得到好多數字嘅。譬如話我舉個例啊，譬如常用嘅7寸 link 咁計啦，7寸闊度嘅 link 啦，咁佢最窄咧係要裝195，最闊咧勉強都裝到225嘅。咁最好中間咧就係205同埋215咧，用7寸 link 咧就啱啱好噶啦。咁你話夾硬裝235落去咧，咁就係一個唔好嘅做法嚟嘅。記住，如果你換胎同埋換 link 有呢一啲咁樣嘅基本知識咧，就已經正常足夠一般用家使用嘅。但係嚟到呢度咧，就大家有冇聽過好多身邊嘅朋友喺換完胎 link 之後，都會有好多苦惱咧。譬如話換完胎之後咧，硬係覺得堂胎係震咗啊，扭胎係重咗啊，有時會點解明明係條胎闊咗啊，仲會飄啲啊？有冇聽過咧？我就聽好多啦，我自己都經驗過。
個原因咧就係 link 有一個好重要嘅尺寸，嗰個就叫做 offset 或者德文咧就叫 ET 啦，一樣嘅啫。呢個 offset 如果配合得唔好咧，就會有好多唔理想嘅副作用嘅。咁我哋要解釋呢樣嘢咧，就首先要明白乜嘢叫做 offset 先。offset 好簡單嘅啫，個定義就係個車轆即係嗰個 link 同個車嗰個盒接觸嗰個面同你嗰個車 link 嘅中心線個距離係幾多？大家睇下呢個圖，其實不過3個可能性啫。第一就係個中心線搭正嗰個接觸面，咁 offset 等於0啦。第二個可能性就係中心線咧就喺出邊，嗰個接觸面咧就靠近嘅車嘅，咁呢個咧我哋就叫做負嘅 offset。如果你外邊望咧，個 link 咧就好似凹咗落去咁樣嘅。喺70、80年代嘅時候係非常之興呢種 link 嘅。最後一種咧就係嗰個接觸面咧就喺個車胎嘅中心線嘅外邊，近呢10零20年咧大部分嘅車轆都係咁嘅。呢一種咧我哋就叫做 positive 嘅 offset。呢3樣嘢點樣去影響我哋嗰個行車嘅感覺呢？就好多古仔。要講呢樣嘢之前呢，我哋就一定要先介紹一個概念先。一個概念就叫做scrub radius 摩擦半徑。大家記唔記得我哋上一次講一啲謬誤嘅時候呢，曾經講過扭死軚。如果你揼死個比例嚟扭呢，捽爛張紙捽完出嚟仲係一個圓形嚟嘅。但係如果你鬆咗隻腳嚟扭呢，嗰張紙咧，你見到嗰個捽嗰個位咧係一個橢圓形。既然係橢圓形嘅話，即係話個車轆其實咧係用一個好細嘅半徑咧去咁樣行啦。呢一個半徑咧就叫做 scrub radius， 就係嗰個車轆轉動咧，其實喺個懸掛系統咧有一個轉向軸去管住個車轆點轉噶嘛。嗰個轉向軸延伸到地下，同個車轆個中心線究竟係唔係重疊喺一起呢？如果重疊喺一起嘅話呢，個 scrub radius 就等於0。如果嗰個轉向軸呢係落到地係靠近嘅車多啲嘅，咁呢就即係個車轆喺外邊啦。呢一種呢我哋就叫做 positive 嘅 scrub radius。第三種就係嗰個中心線呢係出咗個車轆中線外邊嘅，呢一種呢就叫做 negative 嘅 scrub radius。係咪好似好複雜咁樣啊？呢樣嘢咧就係影響你嗰個行車最重要。扭軚之後點回軚啊？有冇搶軚啊？有冇軚震啊？轉彎剎唔剎啊？定唔定啊？全部都係呢啲嘅。但係港人咧就真係唔多，甚至乎你上網查咧，其實查到嘢咧，因為你知道網絡都係新嘢嚟噶嘛，全部都係近呢20-30年嘅設計嘅。其實成件事咧唔係話3言2語就講得清楚嘅，因為係一個演變過程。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上網睇一睇啊。100年前啲車係點嘅？譬如 Ford 嗰啲 Model A 啊、Model T 啊，你見到咧嗰陣時啲車轆咧就係一個好大嘅 camber 嘅 positive camber，V 字形咁樣嘅織網。其實目的咧就係佢要同嗰個轉向軸咧係交喺一點嗰度，係冇 scrub radius 嘅。因為嗰陣時啲路唔平啊，你有 scrub radius 咧，嗰個阻力會令到你條軚咧就挫嚟挫去，所以嗰陣時係特登做到冇嘅。咁但係冇有缺點喎，如果 scrub radius 等於0咧，個車停定你扭軚咧就死磨個轆喎，就好攞命啊！但係唔緊要嘅，嗰陣時車胎好似單車胎咁窄嘅啫嘛，所以嗰陣時冇乜所謂。但係後來咧啲胎係越嚟越闊喎，咁闊嘅話，如果你冇 scrub radius 咧，就真係扭得唔喐嘅。於是乎就做翻少少啦。嗰陣時咧係興做 positive 嘅，就將個車轆咧伸開少少。佢個目的咧就係為咗扭軚會輕鬆好多，同埋咧就係嗰陣時啲路開始靚嘅，即係60-70年代。Scrub radius 咧其實係代表，如果個車轆有阻力咧，會令到你條軚咧係有感覺嘅。咁其實係一件好事嚟嘅，因為你知道架車發生緊咩事嘛，你知道道路狀況嘛。咁所以點解喺60-70年代嘅嗰啲車咧，全部都係用呢個咁樣嘅 positive 嘅 scrub radius。由於佢係 positive 嘅 scrub radius 咧，佢個 link 咧，你見到咧嗰個年代咧就好興咧，就係用 negative 嘅 offset 嘅，因為咧就係將個車轆向外推啊嘛。一推嘅話，咪出現嗰個中心點出現咗個 radius 咯。但係個事情去到70年代末期咧，
就出現咗好大變化。頭轆車開始流行嘅時候咧，呢個做法就唔得嘅，因為頭轆車你驅動嘅時候咧，個轆嘅梗係想向前行噶嘛。如果你嗰個轉向軸同個車轆有個咁大嘅 scrub radius 咧，個車轆咧就想向前咁樣行。早期咧就出啲 full fit 嘅，就係夾硬 preset 一個 toe out，希望咧就蹬翻勻佢。但係咁樣呢啲做法都唔係一個好聰明嘅做法，所以咧後來咧就諗到更加好嘅方法，就係用一個 negative 嘅 scrub radius， 就將嗰個轉向軸咧就進一步打斜出咗去個車嘅中心線外邊。於是乎咧有咗 negative 嘅 scrub radius 咧，個驅動力仍然係想將個車轆咧係帶向入邊嘅，但係你個轉向軸管住個車轆咧，就想個車轆咧就向出邊行喎。兩個力啱啱打和咗。嗱，有咗啲設計之後咧，解決咗好多問題啦，但係仍然有一個問題嘅，就係你將嗰條轉向軸擺到咁斜咧，轉向軸咧係負責架車回軚嘅力噶嘛，你擺到咁斜嘅話，唐太咪好重咯。所以你有冇揸過以前嗰啲標致205啊？真係扭都扭唔喐嘅，就係因為佢要做到一個咁樣嘅 scrub radius， 但係又冇風油軚，就會出現咗啲咁重嘅軚盤。咁但係當然好快咧，第二代車佢要加咗風油軚，就解決晒所有問題。亦都係咁樣嘅 set up 啦。其實成個80年代、90年代摸索完之後咧，一路到而家30年，其實係冇變過啊，都係用呢個咁成熟嘅做法，就係風油軚啦、negative 嘅 scrub radius 啦，就可以解決晒。咁 negative 嘅 scrub radius 咧，仲出現咗一個好得意嘅現象添嘛。如果你問翻你嗰啲父輩 uncle 咧，喺30年前，如果個頭轆左邊爆咗胎，你問下佢搶邊邊？佢一定會話俾你聽，左邊頭胎爆胎梗係搶左邊，右邊爆就搶右邊。但係你而家試下，你架車任何一個頭胎爆咗胎，爆到架車行唔到啊，其實都冇搶過胎嘅，就係因為個 scrub radius 喺近呢20-30年咧就變咗咁樣嘅樣啊！你查維基百科咧，佢都話俾你聽個 scrub radius 係負嘅，而家多數興負嘅，但係佢唔知點解。嚟到呢度咧，大家就明白咗個 scrub radius對於行車嗰個關鍵。咁我哋翻轉頭睇翻個車轆個 offset 啦。咁所以大家如果換車胎嘅時候咧，就留意一樣嘢，盡可能去揾一個 link 個 offset 同你原本嗰架車最好一樣啊。咁有時唔可以一樣嘅啊，爭少少啊，幾個 M 問題都唔大。但係好多人好貪心㗎，換車胎咧越換越闊，越換越闊。咁你當條車胎好闊嘅話，如果 offset 一樣咧就唔得㗎，因為你車胎闊咗咁多，外邊突出去就冇所謂咧，你裏邊向裏邊突咧就冇辦法可以容納得到㗎嘛。咁所以咧嗰啲好闊嘅 link 咧，嗰個 offset 咧都係會變嘅嚇。咁通常個 offset 咧都係你個 link 越嚟越闊咧，個 offset 咧就會係由原本嘅正咧就一路細到去0，甚至乎變咗負嘅 offset， 就將個車轆往外推啊嘛。咁於是乎咧，你嗰個 scrub radius 而家近代呢幾十年嘅車全部都係負嘅 scrub radius 啊嘛。咁啊，你慢慢將個車胎中心線往外推咧，推到變咗做0，係嘛？甚至變咗做正，咁問題就大啦。因為咧一個正嘅 scrub radius 咧，其實喺原本個設計上高係完全係違背晒嘅，所以好多人換完胎之後有時話：哎呀，我呢個凹咗落去唔靚啊，我點都要整翻到同個車身平，突咗出去，再唔係加個 spacer 添啊，突出去先靚仔。嗰啲10個有9個換完之後咧，都會有投訴嘅，就係軚震啊，或者係唐軚咧慢車嘅時候仲重咗啊，點知快嘅時候就輕咗啊，等等嗱，全部都係因為你喐咗呢樣嘢。所以點解我哋過去都喺好多個唔同嘅場合裏邊講過啦？最好就唔好喐個 offset 啦。喐咗嘅話，除非你係好清楚知道自己想要咩嘢，我係要追求呢樣嘢，所以我就放棄嗰樣嘢。知道後果，咁你咪 go ahead 咯。但係如果你只不過係一個普通嘅車主、普通嘅用家，咁你見到人哋咁靚，我又想整咁靚啊，跟住呢啲鋪頭又碎下你啊，哎呀換闊啲啊，好睇啊，嗱咁就要小心啲啦。呢個影響係非常之大嘅。講到呢度咧，我相信我已經講咗即係史無前例咁詳細地解說一個 offset， 簡單嘅 offset 其實對於架車影響嘅原因嚇。咁關於車胎
link，其實裏邊仲有好多好有趣，或者大家仲有好多疑問嘅，歡迎留言俾我啊！我可以慢慢同大家研究下。呢段片呢係比較深啲，亦都比較詳細啲，希望大家喜歡啦。如果喜歡嘅話，多啲支持我哋嘅 channel， 多啲 subscribe、comment、like and share。仲有，如果可以嘅話，用 Super Thanks 支持我哋啊！